喺斗門湖心路啊，竟然450萬就可以執低一間咁樣嘅4層別墅，而且仲帶埋新裝修嘅。咁呢個單位咧3面單邊啊，而且3面都係花園。咁你睇翻呢度都10幾米長，呢個花園都過百方啊，而且咧仲裝修好嘅。咁你入嚟睇下呢套單位啦。咁呢度咧就分咗我哋一個前後花園嘅。咁入到嚟可以睇到我哋呢度成個都係我哋嘅客廳啦。呢個客廳採光都非常之好。咁呢套別墅咧，樓上3層，樓下1層，地下嗰層咧直接去到車庫，一共係4層嘅單位，而且咧仲做埋魚池俾你喎。嗱，你可以睇翻呢個位置，喺呢邊會睇得更加清晰啊！呢度成個魚池都同你做好啦。如果你唔需要魚池咧，你可以將呢個位置改成我哋嘅電梯廳都冇問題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飯廳啦。咁到時裝修連埋呢啲嘢全部都係俾你嘅。咁我哋再出嚟睇翻呢邊。咁我哋呢邊嘅花園咧做咗台級嘅。咁如果你好似2兄弟買房嘅話，左右各一間，咁咪好靚咯。咁落到嚟咧就直接連到我哋小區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頭先車庫。咁呢度嚟到我哋下邊一層嘅，入邊可以停一台，出邊又可以停。咁如果呢度咧你想要毛坯嘅話，亦都可以嘅。仲有毛坯架啦，同埋裝修就係我哋呢一套啦。咁成個別墅咧樓上起碼有4到5個平台啊，隨你發揮。感興趣嘅點個頭像攞資料。